好，歡迎嚟到 Toronto Social。我接觸到好多香港嚟嘅家長啦，咁有啲就準備過嚟啦，有啲就已經過咗嚟。咁共通點嘅就係都好緊張細路仔嘅學嘢，但係同一時間咧就又都好驚啦，因為咧過到嚟嘅時候，哇！呢度真係咩都冇嘢做嘅喎，兩手揈揈咁啊走咗去嘅咯喎。但係喺香港就哇好多嘢讀嘅喎，好多嘢學嘅喎，咁樣喺加拿大得唔得㗎咁樣？咁因為呢個原因咧，我就揾咗一位好資深嘅喺教育嗰度做過啦，亦都喺商界嗰度做過嘅Miss Susan。咁我哋同大家介紹一下Miss Susan，可唔可以介紹一下你自己先？好啊，多謝 Andrew。咁就我介紹下自己先啦。咁其實我咧就香港土生土長嘅，即係香港出世讀書，跟住做嘢。當年我就香港大學讀英國文學啦。咁跟住都有去中大教過英國文學咁樣。咁同埋都有教過一啲即係私人嘅補習啦，即係譬如教過香港傳統學校或者國際學校嘅學生。都有教過，咁咧後期咧我亦都有喺一啲即係跨國嘅銀行啊，有做過一啲即係編輯嘅工作啊咁樣嘅，咁所以其實我就即係商界又好或者學術界又好，咁我都即係有少少經驗同埋心得咯，咁同埋加上我自己有2個小朋友，咁我就即係更加會好醉心鑽研，即係關於即係小朋友嘅教育啊，點樣會係最合適啊，或者都唔好講係最好啦，即係話點樣係最合適係可以最可以令佢哋更加enjoy學習咧咁樣。咁你過到嚟，你有冇發現香港同呢度你自己親身感受？作為一個阿媽，你係驚多定係開心多？其實咧一過到嚟，我諗即係都如大家所料啦，一嚟到都覺得有少少唔慣喎，因為我不嬲喺香港，即係自己都喺香港教育大啦，咁2個小朋友開頭都喺香港讀書，咁突然間嚟到就覺得，咦點解好似冇一個框架咁樣嘅？點解突然間即係譬如香港會有 curriculum 即係咁點解呢度好似冇？咁又冇 textbook 啊咁樣，即係細小嘅小朋友未必有 textbook，咁同埋啲嘢好似有即係唔知學咗啲乜嘢，有冇 exercise 冇功課嘅咁樣，咁開頭嚟到又有啲唔慣嘅。加拿大教育嗰個精髓，即係我覺得佢嘅重點就係其實係多方位 all rounded 嘅 education， 就唔係淨係喺個 paper 上嗰個on paper 去點樣去學習知識上咯咁樣。咁即係當然啦，同埋我亦都即係我諗係喺即係有一個少少嘅 transition 嘅，有一個少少嘅adjustment 嘅期嘅，但係都好快過咗咯，係啊。咁點樣？你喺作為一個媽咪啦，咁你喺呢度你點樣同自己接軌啊？或者小朋友同呢度教育接軌啊？你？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啦。咁因為即係一嚟到大家都好想即係盡快接軌同埋融入加拿大嗰個教育啊同埋生活。咁其實我覺得咧，我自己嘅心得啦，就係我覺得唔需要去逼自己放棄晒香港嗰套，或者我要或者好 reluctant 好抗拒加拿大一套，其實完全唔需要。因為咧，我覺得我哋反而咧係要珍惜我哋自己嘅 advantage，係我哋有世界嘅視野，我哋喺加拿大有西方嘅文化思維去吸收。我覺得反而係兩者取所長，即係呢個就係我即係從中喺個 adjustment 呢個 period 得出嚟嗰個經驗同埋心得啦。就係一方面我哋要珍惜我哋喺香港，即係我諗香港個學術水平即係全世界都數一數二㗎啦，係好高嘅。啲嘢係小朋友佢哋無論係grammar 上啊或者知識上啊，佢哋都真係吸收得好快好高效嘅。但係另一方面我哋亦都要珍惜我哋喺加拿大呢一個咁世界性一個咁 global 嘅 city， 咁世界性咁多元文化，即係唔係淨係中西添，仲有其他民族。我哋喺呢個時候，我哋加拿大學到好多批判性嘅思維啊，或者可以有好多 diverse 嘅 experiences， 我哋要珍惜咯。反而係兩者取其所長。咁喺心態上，作為一個媽嘅話，你點樣 adjust？係，我都明啊，因為作為媽咪咧，尤其是我香港嚟嘅媽咪啦，咁我就會即係香港好快見成效，係咪？即係我譬如話，我勤力啲去考呢個試就，咁即係又高分咗啦，平均分高過幾多，我名次高過幾多，咁香港真係咁，咁嚟到就好似，咦，咁我睇唔到啲 quick wins，我睇唔到即係成效嘅咁樣，咁會啊，我都明白，我會覺得，咦，好似咁點樣去 measure，即係你知香港啲嘢都要睇成效，都明白嘅，但係咧，我覺得反
反而呢一度咧，我覺得加拿大教育嘅珍貴之處咧，就係、除咗頭先所講啦，即係佢哋都有知識上嘅傳授啦。呢一度亦都係有訓練好多嘢嘅，譬如我哋嘅團隊精神其實好緊要嘅 ，which is 因為到時出嚟社會上做嘢 is all about teamwork 同埋人際關係，佢哋學到呢樣嘢啦，同埋係嗰個諗嘢，即係諗嘢同一件事，佢哋會多角度去諗，或者好批判性去諗啊，究竟係咪即係會去 fact check 啊，去 check 即係會多方面去諗成件事啊，即係會有個 critical 嘅 mindset 啦，同埋 problem solving skills 啦。咁其實呢啲所有嘢都係係好重要嘅。你個仔啊，你個仔喺度讀書嘅時候有冇啲佢有冇話過俾你聽？哇！啲老師好唔同喎，即係有冇呢類咁嘅樣？覺得咧，亦都佢喺呢度讀書，亦都係我所期待嘅嘢，我覺得我見到咯，就係佢熱愛返學，即係佢係譬如有陣時可能有啲 public holiday，佢話嚇咁樣冇唔使返啊，或者有陣時我帶佢去 shopping mall，即係你知我哋女士中意 shopping，佢就我寧願返學啦，都嚟好過 shopping 啊，咁我都好驚訝嘅。譬如可能學光合作用咁啊，帶咗佢哋去森林睇，咁我見佢返嚟自己又喺度有 Google 下光合作用，或者睇啲 YouTube 係 Google 光合作用，咁我就覺得即係有效啦，即係其實我就係想要呢樣嘢咯，咁樣學習方法唔同咗啦。係啊。咁頭先你話要 keep 翻住香港嗰一種好 structure 嘅去學習。咁我知道你自己有去上網去教啲小朋友嘅英文啊咁樣。咁你喺網上面，咁你點樣去教佢哋？網上面啦，咁其實點解我選擇網上嘅模式咧？因為其實我都係 keep 住，即係都係加港、香港同埋加拿大兩邊學生都教嘅。咁我就覺得網上模式我就可以即係冇咗嗰個 time zone 嘅 issue 同埋嗰個地理上嘅 limitations，我都去 overcome 到，所以我就選擇咗網上模式啦。呢個係第一啦。咁第二咧就係其實我嘅教法咧都係各取所長，我有翻晒香港嗰個系統嘅教法，即係我會有個系統，譬如我教英文 writing 啦，我會系統性地教，我會教唔同嘅題材，即係譬如我記敘文教完呢2-3堂，我下一堂就係描寫文啊，跟住就教佢寫 speech 啊，跟住 poem 啊。咁樣嘅，咁再高年級啲就即係莎士比亞或者一啲文學嘅 literary devices，即係我會有跟呢個有晒我自己嗰個成個系統咁樣，同埋亦都有一啲好即係精美嘅 notes 嘅，即係我會有翻，因為我覺得香港嗰一套係好嘅，即係會令啲學生有個 guideline 可以跟咁樣。咁但係另一方面咧，我亦都吸咗好多加拿大嘅教育嘅精髓啦，就係即係我亦都有好多譬如我會有啲 suggest 嘅書啦，譬如我或者有啲 social issues 啦，即係可能我俾啲 comprehension 佢哋做，我每次都有啲唔同嘅 topic 嘅，去引起興趣。譬如可能今次咧就講動物，下次咧就可能講個 heart 啊，即係講人體啲 organs 啊，再下次就講下環保嘅課題啊，咁再下一次就講 AI 個世代。其實我就想從中希望小朋友可以闊啲，即係佢哋接觸 expose to 唔同嘅 topics，咁佢可以學到唔同嘅嘢，有唔同嘅 stimulation，即係攞到好多 ideas 去靈感咁樣咯，同埋我都鼓勵小朋友發問咯，即係我會令佢哋唔驚我先，即係就講啦，咁有咩嘢就問，或者 challenge 我都會嘅，經常發生。咦呢個字唔係咁解嘅咩？或者咦點解會咁樣用嘅？即係照 discuss 嘅啫。其實因為我其實自己都係每日 ever learning，即係我都唔係一個識晒所有嘢嘅人，我都係自己每日都不斷學習嘅事。個世界都不斷變啦，我當年係英文高分都唔等於而家要就咁停喺度咯，咁所以我都會同小朋友一齊學習咯，咁佢哋就夠膽問啦，就會夠膽去 critical thinking 啦，或者咦呢一個唔係應該要點咩咁樣，咁都我好 welcome 咯，好 welcome questions 咯，同埋 ideas 咯。咁嗱，你呢個 channel 即係我平時係賣樓噶啦，係咪？咁呢個 channel 佢最主要目的就係，譬如我係好想幫一啲啱啱過到嚟嘅香港人，佢係即係識嘢嘅，但係唔識人。咁希望呢個 channel 仔可以 share 俾其他人。如果係有興趣去，譬如有人可能學琴啊、教琴老師啊、英文教英文嘅老師啊咁樣樣。咁我想俾大家多啲去認識到啱啱過嚟嘅香港人咁樣樣。咁其中一樣咧，我知道Miss Susan 你有啲 notes 嘅。咁我呢個 channel 中意俾小 tips 人噶嘛，係咪？有冇呢啲咁嘅小 tips 可以幫到其他人？咁點樣可以攞得到你啲小 tips 啊？或者有冇啲我好想試嘅，
即係我亦都好想 keep 翻住香港細路仔嗰種學習嘅方法。有冇嘢可以即認識到你啊，或者係可以攞到一啲嘅小 tips 啊、notes 嗰啲咧？好啊，我諗講咗小 tips 先啦。咁小 tips 其實咧就最緊要就係我哋做父母調節心態先啦。即係我哋要我哋唔需要有一啲 quick wins，即刻睇到或者 A 個名次高咗幾多，係因為學習係一個好長遠、一個好 long run 嘅 process。咁我諗我哋家長調節心態先啦，即係我哋要有呢個準備，就係慢慢去循序漸進去做嘅咁樣。咁第二咧，我就其實好鼓勵閱讀嘅，即係閱讀 reading 呢樣嘢。咁因為咧，其實可能小朋友一聽到哇睇書啊，尤其是而家即係我諗大家有小朋友都明，一見到就哇又有 Roblox 啊，又有好多 games 啊嗰啲，即係電子世代，佢哋更加難睇讀，即係難有興趣去睇書。咁所以咧但係我覺得呢個習慣一定係其實係習慣嚟嘅，一定要 cultivate 呢個 habits， 即係因為係習慣嘅啫。即係就好似你每朝要食早餐，咁我哋每日都要睇下我哋自己中意睇嘅書。咁點樣可以令佢愛閱讀咧？就真係我試過嘅，就係我會將佢變成習慣之一。即係我會譬如去開商場就我哋睇完食完嘢啊，咁不如書局睇一陣啦，或者路過圖書館又去咧，即係其中一個節目之一咯。Instead of 淨係我哋去公園睇花花草草，即係當然呢個係好緊要。咁我哋亦都會做運動啊，圖書館啊，書局啊，係一個必備節目之一。咁等小朋友習慣咯。咁同埋我咧就要 cultivate 佢哋興趣咧，我就會俾佢哋自己揀佢中意睇嘅書。即係譬如我個仔好中意動物嘅，或者一啲 science 嗰啲嘢，我就俾佢買嗰啲書。咁佢就自然好 enjoy，佢自己揀嘅嘛本書，同埋係佢中意嘅 topic 啊嘛。咁佢就成日喺度睇書。咁小 tips 就講完啦。咁其實如果關於 notes 嗰方面咧，咁其實我都有一啲實質啲嘅，即係除咗我哋要遠大地去睇 big picture 之外，我亦都有一啲即係實質啲嘅notes 啦，咁都可以幫到大家嘅。即係我可以，如果大家有興趣，我可以俾一啲 sample notes 大家啦。咁或者可以有一啲trial 你想嚟試又得，或者即係除咗係英文 writing 想學習之外，如果你哋有任何關於即係教育上啊、兩地教育嘅銜接啊，或者小朋友其他教育嘅 issues 啊，或者佢哋成長嘅 issues 都好 welcome 去 contact 我嘅。因為呢一方面即係我除咗喺書本上即係讀書上，咁我自己都即係親身自己一個媽咪，咁都從中有好多心得嘅，尤其是兩邊都吸收晒啦，各取所長啦。咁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我都當我身邊啲朋友啊客人問嘅，因為佢哋準備考 PR 嘅時候咧就要考英文嘅。咁Miss Susan 你呢方面有冇幫到埋啲大人啊？呢個都係一個好貼身嘅問題啦，係咪啊？咁其實咧，我除咗教小朋友英文 writing 啦，即係英文寫作啦，同埋英國文學即係 English 之外咧，咁其實我都有教授大人或者啱啱一啲即係升讀大學嘅中學生嘅。咁佢哋譬如 IELTS 有呢啲試啊，咁我都會教嘅，係啦，都會教授，即係我兩邊都幫嘅咁樣。即係雖然大部分時間都係小朋友啦，70%，但係有30%時間都會有教授係啦，大人咯，即係家長咯，係有陣時都收到一啲 request， 有個大人可唔可以教我呢啲啊？即係都有嘅，有陣時有呢啲咁樣嘅 enquiries 咯。呢個準備考試真係好大壓力嘅，我聽佢哋講。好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我會將Miss Susan 嘅 contact 咧就會擺喺下邊 description 嗰度噶啦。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聯絡佢。而且咧，如果你覺得你身邊有朋友或者你自己咧都需要呢一個少少嘅 channel 去幫大家認識你自己嘅話咧，你都可以聯絡我。咁暫時係咁多啦。咁我好多謝Miss Susan今日同我哋做呢個 interview。咁下次再見，拜拜。